今年2月嘅時候咧，就去啲日本嘅卡鋪咧，掃咗一大紮嘅毛膜 M2A 啦。咁樣呢一盒應該係第3盒嘅最後一包嚟嘅。咁你睇一睇我中咗啲咩啦？冇錯啦，第一張咧就係 AR 嚟噶啦。咁知道後邊會出啲咩噶啦？咁當其時咧，我買呢啲毛膜嘅卡盒啦，咁就萬幾 yen 一盒啦。咁就圍埋都500零蚊港紙嘅啫，咁都還算係 affordable 嘅。咁而家4月啦，咁見到啲價錢咧都已經去到700幾800蚊一盒啦，真係早買早享受。我都有去 Pokemon Center 嗰度去睇下有冇得賣嘅，咁但係唔係成日都買咯。就算有得賣咧，你都係每人限買2包咯，每日。咁所以就最後折衷嘅方法就係去卡鋪嗰度去買啲毛膜嘅，相對嚟講係平少少啦，都真係少少嘅咋。當其時毛膜嘅可能平，有膜嘅都嗰1000零2000 yen 嘅咋。你見我成條片都冇傾過啲卡，你又知道呢一個雖然係 God Pack， 但係佢嘅含金量確實係唔太高嘅。不過唔緊要，開到 God Pack 都係開心嘅。